家我哋第一個 online information session 係我哋CII 啦，同大家講解Hong Kong U Space QF Level 4我哋嘅 Certified Insurance Professional Induction Course 2026，咁就係我哋呢個特許保險師先導課程2026嘅。咁咧大家各位好，我係代表 CII 香港分公司嘅 Alpha Ho 啦，今日咧就由我同大家喺呢半小時裏邊咧就介紹一下呢一個課程嘅，咁亦都好開心啊！喺呢個課程裏邊咧，我哋都邀請咗我哋喺第一個 cohort，即係喺我哋2024年嘅時候7月份我哋開班嘅時候嘅讀過嘅一位朋友啦，Ben Wong 同我哋一齊分享下呢一個課程嘅經驗嘅。咁呢一個課程咧，首先咧 Hong Kong U Space 同埋我哋 CII 英國特許保險學院咧係一個策略性嘅一個合作嚟嘅。咁我哋嘅目標咧喺呢個課程咧就非常之清晰嘅。我哋咧就係要進一步提升香港保險對理財策劃啦同埋行業嘅水平嘅。咁市場對呢個市場嘅一個嘅標準咧嘅要求咧就越嚟越高啦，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個Certified Insurance Professional Course 咧，咁正正咧就係為呢一班從業員啦，無論係後勤又好或者係前線都好啦，向佢哋嘅事業啊，向佢哋嘅專業啊發展嘅做一個做好嘅一個基石嘅。咁點解咧？我哋會推出呢一個induction 嘅一個課程咧？咁主要咧，其實就有3個目標嘅。咁第一啦，我哋就希望我哋係要推廣專業嘅資格啦。咁 CII 其實係被認受係一個professional body 啦。咁透過我哋結合咗同 Hong Kong U Space 咧，佢哋嘅學術啦，同埋佢哋嘅聲望啦，既我哋 CII 亦有我哋嘅國際嘅專業嘅認可啦。咁我哋咧就希望去建立一條符合到本地嘅需要，但係亦都同時間又具備國際視野嘅進修嘅一個路徑嘅。咁第二啦，咁我哋亦都希望喺呢一個 program 裏邊，咁亦都得到僱主嘅支持嘅。咁因為咧好耐以前都會好多人都同我講，喺CII 其實我哋係有提供過一個叫做part-time day release 嘅，咁就得到僱主嘅支持啦。咁亦都係希望咁樣佢哋encourage 佢哋啲同事啦，咁嚟上 CII 嘅課堂，咁就一路咁樣去讀咗，咁亦都可以 grow 到一個 network。咁因為其實如果而家嚟講嘅 CII，我哋亦都容許向全球好多人佢哋自修咁自讀我哋嘅課程嘅。咁我哋相信透過 Hong Kong U Space 啦，同埋 CII 我哋推出嘅呢一個課程嘅話咧，其實就希望可以得到僱主嘅支持啦。咁亦都相信佢哋專業發展係個人啦同埋公司之間嘅一個夥伴嘅一個關係嘅。咁最後啦，第3個目標啦，咁我哋就希望可以 establish 到一個基礎嘅知識嘅。咁我哋希望咧就係每一位香港嘅insurance practitioner 啦，無論係講緊係前線啦，或者後勤啦，佢哋嘅核心同埋佢哋嘅基礎嘅一個知識咧，都可以以一個卓越啦同埋誠信嘅態度咧去服務無論係佢哋嘅佢哋嘅 customer 啦，或者係 internal 嘅一啲stakeholder， 都希望佢哋支持到嘅。咁首先啦，講一講呢一個program， 其實我哋咧設計咧就希望係分開咗一個3個階段嘅一個流程嘅。咁首先啦，而家我哋講緊或者我哋推出緊咧呢一個課程咧，咁其實就係由我哋 Stage 1噶啦。咁我哋 Stage 1咧就係我哋嘅 Certified Insurance Professional Induction Course。咁呢一個咧就包含咗一個30小時，咁係一個10星期嘅一個課程嚟嘅。咁佢裏邊咧就會包含咗一個同 Hong Kong U Space 推出嘅一個考試，咁先至會完成，亦都係一個 QF Level 4嘅一個課程嚟嘅。咁我哋而家讀完咗呢啲課程，咁我哋分別其實就 run 咗已經係4個 cohort 噶啦，4班噶啦，由2024年7月開始到我哋今年嘅3月我哋就 run 咗第4個 cohort。咁與此同時咧，
我哋喺 Stage 2咧，咁就會進階到我哋一個證書嘅一個課程啦，係一個 certificate course 嚟嘅，咁就係60小時嘅一個training 啦。咁呢個咧亦都係向 QF Level 5嘅一個 program 嚟嘅。咁個目標咧，其實就係去完成埋我哋呢個 Stage 3嘅一個 diploma 嘅一個課程嚟嘅。咁最終咧，其實係想引領到呢啲讀咗嘅 insurance practitioner 啦，佢哋咧就會考取到 CII 或者 PFS 嘅一個認受啦。咁從專業嘅角度嚟講嘅話，提供一條入行到成為特許嘅專業人士嘅一個清晰嘅一個階梯。咁好啦，咁啊講一講翻我哋呢一個課程啦，QF Level 4嘅課程嘅細節啦。咁上堂嘅地方咧，其實就會喺翻Hong Kong U Space 嘅金鐘嘅教育中心嘅，咁交通就非常之方便啦。咁課程咧就為期係3個月嘅。咁我哋而家暫定咧，其實就喺7月尾我哋就會舉辦呢個課堂噶啦，咁實際嘅時間我哋稍後我哋會公佈噶啦，咁就每逢每一堂呢10堂裏邊咧，我哋都係早上9點半至到12點半嘅，咁就為期十堂啦。咁我哋就喺第11堂嗰度咧，我哋就會進行我哋呢一個考試噶啦。咁雖然咧佢啲教材咧係英文啦，咁但係為咗咧同國際嘅標準接軌咧，我哋係會用翻廣東話嚟授課嘅，咁啊確保我哋啲學生啦，佢哋可以很清晰咁掌握到複雜嘅概念啦。咁啊同埋最重要，頭先我都 mention 過嘅呢一個，亦都課程係響香港嘅職業架構QF 嘅 Level 4認受嘅一個課程。咁讀完咗嘅同學，佢哋呢一度佢會有9個QF credit 啦，之外佢哋都係完成咗15個小時嘅 CPD hours 嘅。咁呢一個課程咧，佢個標準費個學費咧，其實就係港幣8000蚊。咁但係咧，我哋扣除咗假如果學員佢哋係想 apply CF 嘅持續進修基金嘅資助之後咧，其實個淨學費嘅話咧，咁只需要1600蚊嘅啫。如果 based on 80% 嘅 subsidize 嘅話，咁就係非常之大眾化嘅。咁呢度咧就係其實講緊個 time frame 噶啦。咁嚟緊咧，我哋啱啱先完咗3月份，我哋上一個 cohort 嚟緊咧，我哋就會喺7月尾至到10月咧就會舉行呢一個 program 嘅。咁其實為期就係3個月嘅。咁大概啦，我哋會 cover 5個大 area 嘅。咁包括啦香港保險市場嘅原則同埋實務啦。我哋亦都會 cover customer service 啦，客戶服務同埋保險嘅專業嘅重要性啦。之後我哋亦都響cover喺9月份嘅 topic 咧，會 cover financial planning 啦，理財策劃監管同埋 investment planning 投資嘅策劃，亦都會 cover 埋business ethics 嘅商業道德。同埋一啲 contemporary case studies 亦都會包含咗喺呢一個課程當中。咁頭先我咁講啦，最後咧，我哋會喺10月份嘅時候喺 Week 11，我哋就會安排翻喺 Hong Kong U Space 嗰度考試嘅。咁由淺入深，咁從由基本嘅原則開始啦，咁去到複雜嘅監管嘅框架，以及道德嘅，咁一層一層咁樣去 cover 嘅。咁喺呢度嚟講嘅話咧，佢哋Hong Kong U Space 咧其實係有一個簡單到有一個入學嘅一個要求，但係亦都設計得係非常彈性嘅。咁我哋係歡迎具備咗香港 DSE 啦，5科2級嘅，包括中文同埋數學啦，或者係Hong Kong A Level 啦，或者係Hong Kong C 嘅學歷嘅人士去報讀啦。咁 of course 同時間我哋亦都明白經驗嘅非常之重要性啦。咁所有支持我哋亦都會個別去睇所有持有其他學歷嘅申請人，我哋都會按個別嘅情況去考慮 on an individual merit， 我哋會去睇一睇同事嘅。咁佢哋嘅報讀嘅資格啦，咁所以我哋喺呢度個目標咧，咁就係非常之歡迎係有希望喺專業嘅路上嘅發展人士嚟去參加呢一個課程嘅。咁好啦，呢一個課程對學員
同埋公司本身會有咩好處咧？咁呢個都係喺4個 area，我哋喺呢度概括啦。咁員工嘅留職啦、staff retention 同埋 recognition 啦，咁投資咗喺員工嘅身上啦，可以增強佢哋本身對公司嘅歸屬感啦。嚇，喺公司嚟講，人才培訓啦，具備員工佢哋掌握到基本嘅知識啦、基礎佢哋嘅基礎啦，應對翻假設係我哋知道個市場係會成日都轉變啦。咁同埋喺我哋呢一個行業，喺我哋保險同埋 financial planning，我哋成日都認為唔夠人入行。青黃不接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希望點樣可以 attract 到一啲新嘅 talent 去吸引一啲人才嚟我哋呢個行業咧，令到響公司成為一個重視員工事業嘅一個發展嘅一個organisation。咁lastly 啦，我哋係希望都係我哋嘅核心嘅推廣專業啦，透過一個全球認可嘅一個資格啦，嚟驗證工作啦嚇。同埋佢哋嘅practitioner 嘅一個知識啦。咁好啦，為咗確保保險即係畢業嘅生佢哋嘅考試佢哋嘅質素啦，咁我哋亦都設咗一個評核嘅，咁就係喺一個multiple choice examination 100條 MCQ 嘅，咁就個限時係3小時嘅。咁我哋個考試咧就會用翻實體嘅紙筆嚟去進行啦。咁維持專業嘅認證嘅一貫嘅一個嚴格性啦。咁呢一個 examination 咧，咁亦都係喺翻Hong Kong U Space 呢一度考嘅。咁我哋亦都特意將呢一個考試擺咗喺第11個禮拜。咁即是同學們喺10個星期學完咗之後，呢一啲知識唔會走咗啦，因為已經係匿喺個腦嗰度，咁佢就變咗可以喺第11個禮拜，我哋就即刻可以進行埋個考試嘅，係啦。咁講一講到我哋呢一個課程啦，我哋都非常之榮幸可以邀請到我哋3位導師啦。咁我哋亦都係work with 呢3位trainer 啦，喺我哋嘅資深嘅一個團隊裏邊啦。咁分別一位女士啦 Miss Terry Lau，咁佢都超過咗20年嘅general insurance 同埋life insurance 嘅經驗啦，精通承保啦、合規同埋管理嘅。咁第2位 trainer 啦就Alex Choi 啦，咁響2001年起佢就投身培訓啦，亦都係 NLP 嘅高級嘅執行師啦。佢擅長soft skills 啦、communications 啦，同埋策劃corporate training 嘅。咁最後啦，我哋有第3位 speaker 啦，Mr. Simon Fan，咁佢係財富管理喺銀行界亦都具備咗25多年經驗㗎啦，咁對投資嘅詢問同埋 ESG 策劃都有好深嘅一個見解添。咁所以呢位3位嘅 trainer 咧，咁就係會 cover 翻晒頭先我講嘅呢5大嘅 topic 啦。咁就非常之好嘅一個 feedback 啦。咁我哋由我哋第一個 cohort 都係得到佢哋嘅 support 去幫助我哋啲學員去完成呢一個課程嘅。咁好啦，咁喺學員裏邊咧，佢哋有啲乜嘢嘅收穫咧？咁完成咗一個課程嘅話，啲 candidates 可以得到啲乜嘢啊？咁第一，CI Award 呢一個等級係我哋 CI recognize 嘅，咁呢一個就係可以印上卡片度啦，擺翻上 email signature 度啦。咁呢一個亦都係一個 recognition。Of course 好多人都會話，咁 CI 其實你哋咪係完成係即係等於 ACI，咁呢個的確係嘅。咁但係我哋亦都係有階級一個letter approach 咁樣去完成咗 award，我哋會有 certificate， 會有 diploma， 咁先至 advanced diploma。咁但係所有其實響我哋讀過 CI 嘅朋友都知道，其實個 fundamentals 即係打好嘅基礎係非常之重要嘅。咁而呢一個課程同埋呢一個 recognition 都係可以 show 到俾公司亦都 show 到俾consumer 或者係 customer 知道保險嘅專業性，咁攞翻一個國際認可嘅 designation 其實係好有幫助嘅。咁第二啦，呢個課程亦都有15小時嘅 CPD hours 啦，咁亦都符合咗IA 嘅要求啦。第三，佢係 QF Level 4
咁亦都有資助啦。正如頭先講啦，因為佢係響 QF recognize 嘅，咁亦都係可以攞到 CEF 嘅。咁好啦，喺個企業啦，喺 corporate 裏邊，佢哋有啲乜嘢 benefit 咧？咁對於提供員工嘅報讀啦，喺公司明顯係會有得着嘅。咁呢個咧，亦都可以提升公司啦，為作為專業機構啦，向 public 係得到認受啦。咁同時亦都可以 improve 佢哋對客戶啦，客戶對公司嘅信任啦，同埋忠誠度啦。咁因為客戶見到你員工受到嚴謹嘅培訓嘅，咁自然都會提升翻 customer satisfaction 啦，咁亦都可以提升翻公司對行業嘅標準嘅責任感啦。咁好啦，對行業更加宏觀嚟講啦，咁呢一個課程亦都係對成個行業會有一個好正面嘅一個影響嘅。咁因為佢可以加強對公眾對保險啦嘅尊重啦，提升香港作為可信賴嘅金融支柱嘅聲譽啦，提升一個清晰嘅事業嘅發展路徑啦。咁我哋亦都希望可以改善行業呢度啦，保險行業啦，同埋financial planning 嘅人才嘅流傳啦。咁亦都係希望可以喺 insurance practitioner 之間多一啲專業嘅交流。咁大家好快呢度可以望一望呢一個課程，相比之下啦，咁我哋選擇咗呢個課程，咁只不過做翻一個少少嘅 comparison 嘅啫，向個市場啦，一個 observation。咁我哋嘅課程啦，時間啦3個月，佢係性價比係極高啦，咁8000蚊啊嘛，咁假如 CF 係 apply 咗落去嘅，咁 up to 80% reimbursement 咧，其實個課程咧就係1600蚊嘅啫，係啦，咁但係依然呢一個課程都提供 QF Level 4嘅資格，即係等於響 CI 我哋 recognize 咗係 CI Award 呢一個 designation 可以用嘅，咁對於提升呢個專業嘅水平咧，亦都好有幫助，咁亦都我相信rather than 要抽更多嘅時間去 commit 嘅朋友，佢哋可以喺一個幾理想嘅一個快線啦，咁可以先讀咗呢個課程，但係個 foundation 係可以扎根到響 both insurance 同埋響 financial planning。咁好啦，去到呢度報名嘅流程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喺呢一個課程，其實我哋都有 send corporate nomination 俾公司㗎啦。咁亦都喺呢一個課程裏邊，公司可以提名啦。咁自己如果見到有興趣嘅話，亦都係可以同公司講啦。咁因為係 on an individual basis 都可以 apply 嘅。咁但係我哋最希望就係由公司去 nominate 同時，因為始終佢都會喺一個working hours嘅程式嘅一個時間內去上堂啦，咁所以一定要得到公司嘅一個 support 啦。咁亦都學完呢度亦都係可以 apply 翻 CF 嘅。咁我哋CI 亦都有同事可以幫到大家。如果要需要 apply for CF 嘅，咁我哋呢度都可以即係幫助講解翻一啲相關嘅 information 啦。係啦，咁喺呢一個課程嘅時間，我哋稍後確定嘅時間就會 confirm，咁都歡迎大家透過 corporate nomination nominate 更多嘅員工啦，同埋朋友啦嚟參加我哋嚟緊下一個7月嘅cohort嘅。咁好啦，去到呢度咧。其實就容許我有少少時間，咁我都想因為喺呢度想介紹我哋今日嘅一個嘉賓啦，咁Mr. Benjamin Wong 啦，咁Ben咧其實佢係一位好有經驗嘅豐富嘅一個保險從業員啦，專業人士啦，喺保險代理啦，保險公司同埋經紀公司都好有深厚人壽及非人壽嘅經驗啦，佢精於人壽產險同埋意外保險嘅，同埋contingency insurance 啦，同埋響 financial lines 都有經驗嘅。佢現時就係響Meritus Insurance Consultant Limited 嘅 account director 啦，亦都曾經任職過響 Lockton 啦、Circles Group 啦、RL360 同埋 Smart Top Consultancy 嘅。佢亦都係ANZIIF 嘅 qualified member 咧，亦都係我哋 CI 嘅 qualified member。咁亦都持有向 University of Adelaide 嘅心理學嘅學士嘅。咁我哋喺呢度，咁亦都想歡迎一下阿 Ben 先啦。我拎翻開個 camera 等大家可以見埋阿 Ben 呢度。咁阿 Ben，咁
係啦，咁喺呢度咧，咁我知你讀過我哋嗰個課程啦，喺我係，哋第一屆嘅，咁啊都想喺呢度問翻你少少關於呢一個課程裏邊嘅少少內容啦。好。咁或者你想問一問你，咦有冇係乜嘢原因你會 decide 去 join 我哋呢一個 program 啊？咁就好多謝 Alpha 今日邀請我上嚟啦。嗯咁咧就亦都好榮幸咧受到 CI 邀請去即係講呢個 talk 啦。咁其實咧就頭先大家都見到我有兩個 title 啦，之前有 Ansible 啦，咁呢樣有 CIP。咁大家都明白，即係大家即係我自己本身讀唔係讀心理學嘅，唔係 sorry，唔係讀finance，嗯又或者唔係讀insurance 嘅。咁我嗰陣時係飲心理學啦，咁嗰陣時我就想入行啦。嗯咁就其實就覺得我嘅即係我嘅 qualification 好夠嘅。嗯咁啊，於是乎就嗰陣時就睇咗好多唔同嘅坊間唔同嘅資料啦，即係點樣入行，又或者即係增長自己專業知識啦。即係好坦白講，一二三五派，其實我嗰陣時已經考晒咁，但係呢啲其實係好片面嘅嘢嚟嘅啫。嗯咁再深入少少，其實我好想知，同埋有個排頭喺身咧。咁其實嗰陣時揾工啊，即係對於我嚟講啊，對於我嚟講啊，嗯揾工啊會比較容易嘅。咁當時我係讀咗 Ansible 先嘅，咁 Ansible 就即係有即係好耐啦，讀至少3年，讀2至3年咁樣分開讀啦。咁但係其實認受性嚟講咧，喺國際上咧 CII 咧係比較多啲嘅。咁當時咧我讀完 Ansible 嘅時候，點解我講嗰陣時揀讀 Ansible？因為佢有得上堂，因為我自問我自讀係差嘅，係啦。咁啊上咗堂啦。咁啊 CII 當時係未有課堂上嘅。咁但係其實普遍嚟講喺業內都大家都知，其實 CII 認受性比較高啲嘅。咁所以聽到Alpha 即係 CII 搞一個 course 係有得上堂喎，唔使自己死米爛米喎。嗯咁就喂，不如咁就報啦，就係，OK。咁啦。好，係咯，因為其實我都知道，其實坊間就好多人都會考咗 IQE，咁但係呢個係一個 licensing 嘅一個 examination 啦，咁嗯但係讀完咗之後，其實都會響保險嚟講，呢啲 principles 啊 foundation 想打好啲個底，正如我哋都知道，我哋都有啲科目其實佢都有啲 prerequisite，咁但係呢個課程裏邊佢講嘅提及嘅 principles 其實都幫助咗之後日後啲人去 attend，可能舉例嘅有啲係講於有啲 module insurance law 嘅，咁都會有好大嘅幫助咯。係。OK OK，好啊，咁亦都想問一問你，你覺得響呢一個課程裏邊，佢點樣去幫到你喺你日常啊，同客戶嘅傾偈啊，同埋實際上你覺得讀完咗課程之後有咩幫助？嗱就咁嘅，因為頭先都講過啦，我之前就讀過Ansible 啦，跟住又再讀 CII 啦。咁其實由中間有幾年就即係都即係冇讀書啦。咁啊 CII 其實俾我咧，對於我嚟講嚇，對於我嚟講咧就有少少溫故知新嘅，係啦。咁 at the same time 啦，又咁講啦。我讀呢個 course 嘅時候，其實我都係一個即係叫做management 管人嘅階段。咁當時我都其實即係請咗一個新人翻嚟嘅。咁啊嗰陣時佢就冇牌嘅，咁啊亦都唔太熟悉保險業嘅運作嘅。咁其實點解我都因為我之前就上過啦，咁啊於是就同佢即係同我上次申請翻嚟嘅同事講啦，我就話：喂，你不如試下上呢個啦，咁反正你都係叫做半張白紙啦，即係唔好話半張，其實係一張白紙。明白。咁不如你上下啦，咁基本上你又包晒，因為我上過，咁啊包晒啲 topic，咁包晒啲 topic，基本上就係IQE 嘅1、2、3、5排咁滯。咁喂，仲要3個月之內喎，咁同埋佢有個 QF 係level 4，咁基本上係可以協助到我同事上埋牌添喎。咁我梗係叫佢上啦。咁其實咧，仲有其中即係除咗你話啲即係好 solid 嘅 information 啊，又或者好 solid 嘅 materials 咧。咁其實佢仲有一科咧，其實我最中意佢一科咧就係教大家 soft skill 嘅。係啦。
咁因為你知道依家啲狗即係00後啊，啲即係係啦，有時唔係好識同人溝通嘅，又或者可能做嘢又可能白紙一張嘅話，唔識點樣去 client management 啊，又或者即係工作點安排，咁其實佢即係我上過有呢個 course 咧，咁其中佢有幾堂咧係專係教我點樣同客戶溝通啊，即係教 soft skills 啊。咁其實呢一 part 咧係都幾重要嘅，因為呢個反而係我之前上過 NSF 冇嘅東西嚟嘅，係啦，咁就所以我覺得即係我極力推薦即係大家可能有心想入行，但係又未接觸過保險行業，但係又想考IQE 嘅人啦，又或者即係大家係做 management 嘅，啱啱請咗人就可以其實推薦新入行嘅同事去讀呢個科咯。係咯，因為始終保險都係一個 people business 咁，無論你係 in front of 客戶或者其實 internal 都好，其實 soft skills 裏邊都好重要嘅。係啦。In addition to 啲principles 嘅 knowledge。係啊。好啊，咁好啦，問下你，如果你要用一兩句嚟sum up嘅話，你會點樣去鼓勵啲人去報讀呢一個課程，同埋有冇特別推薦邊一啲人讀呢個課程啊？會獲益最多？我就其實覺得呢個課程其實不錯嘅，咁就即係除咗好似話我頭先所講啦，即係對於我哋已經讀咗 NSF 嘅人嚟講，即係如果你又想再攞多個專業認證，或者你啱啱入行你想攞個職業嘅 title，咁又可以好快咁去做，因為好坦白講，呢個 course CII 3個月啫喎。3個月就有即係 QF 型，即係有 QF4 Level 4喎，咁其實係快靚正嘅，係啦，咁即係對於我哋讀過嚟講，又其實都可以當下溫故知新啦。咁就除咗呢樣之外，咁其實我係極力推薦大家即係在職啊，又或者未來對insurance 呢個行業有憧憬啊，或者有興趣嘅人士係去讀咯。咁其實我都知道CII 可能會一路有得讀上去啦。咁其實就去到最後可能攞到真正 CII 嗰個即係大嗰個認證啦。咁所以其實我都幾 support 去繼續讀上去咯。OK，好啊，咁所以都多謝阿 Ben 你抽個時間啦，咁嚟多謝 share 翻呢個 program，咁我哋就好希望，亦都好期待響7月份我哋會有更多嘅業界嘅朋友啦，同埋透過你哋啲 organizations 你哋嘅 nominations 嚟報讀翻我哋呢個課程，咁多謝晒今日大家嘅參與。好，thank you，唔該晒大家。咁亦都好非常之開心同埋榮幸可以邀請到我哋有一位讀緊呢個課程嘅朋友Mr. Picky Chan 同我哋一齊可以分享下呢一個課程嘅一啲體驗啦，同埋一啲經歷。Hello，喂 ，Hello Picky， Alpha，你好。Hello，你好。好，咁多謝各位啦，咁亦都好歡迎邀請到Mr. Picky Chan 啦，我哋其中一位學員啦，咁就讀緊我哋而家嘅cohort裏邊嘅。咁Picky 咧，佢就目前係一啲金融領域啦，咁提供一啲合規同埋一啲資金流動性嘅一啲方案，亦都係屋企嘅背景比較一啲傳統一啲嘅香港嘅稅找換店啦，同埋一啲信託嘅業務工作咗10幾年㗎啦，咁亦都工作上都離唔開係幫人嘅響管理資產啦，同埋一啲資產嘅一啲資金嘅一啲金流嘅一啲事嘅。咁我其實就好歡迎好唐突去邀請緊，因為Picky 其實就喺我哋而家頭先都 mention 過嘅，就讀緊4個唔同分別4個 cohort 㗎啦。咁Picky 就本身係喺我哋而家嘅第4個 cohort 嗰度讀緊，咁就 of course 我哋嚟緊開緊會開第5個 cohort 啦。咁我調翻轉，因為可以問下 Picky 響個課程
一啲 reflection 啦，咁又想問一啲反思啦，咁我調翻轉想問下Picky，咦有冇有啲乜嘢特別嘅原因會令到你決定報呢一個課程嘅？哦，我有咩原因啊？因為我自己咧，其實喺呢個行業入面咧，喺一個即係比較需要深化緊嘅階段。咁咧，身邊我自己嘅客啊，都對呢個資產配置嘅需求其實都越嚟越複雜㗎啦。除咗傳統嘅信託同埋嗰啲資金流動性嘅規劃之外咧，咁保險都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有朋友推薦我，跟住然後睇到個課程又好似幾好，咁就希望可以喺度學多啲保險嘅嘢咯。好啊，咁你對呢個課程本身有冇一啲乜嘢嘅期望啊？同埋你而家已經差唔多讀完啦，咁又想問一問你，響你預期之中有冇一啲唔一樣嘅喺啲課程裏邊有冇啲特別嘅得着嘅一啲分享咧？其實預期又冇乜太大出入嘅，因為實際上堂嘅時候咧，其實內容都即係喺保險嘅範疇入面都係貼地同埋實際嘅，我覺得就係好似係啦，喺 Terry 入面，即係佢喺課程入面都講好多理論，除咗講好多理論上面嘅嘢咧，佢都分享自己好多處理殺常啊，同埋好多真實嘅個案去講翻個課程內容，咁我都學到好多嘅，即係實際體驗係唔錯嘅。OK，佢因為係咯，亦都之前喺上一個webinar，亦都上一個朋友都有分享就話，其實覺得嗰個customer service 嗰度，亦都嗰度喺可能喺日常嗰度，亦都喺技巧上，亦都會幫助到。咁所以其實你又講到，其實實際上啲導師 share 到一啲 case sharing 係都其實係幫得到同學，呢個係即係我哋最希望見到嘅。咁你會唔會覺得呢一個課程咧對你而家嘅每日嘅做嘢方面啦，或者對同客戶傾偈嘅時候，會唔會講得到有啲乜嘢嘅實際嘅幫助啊？最實際嘅幫助嘅話，我諗都係即係，因為保險嗰度都講好多嗰啲風險評估啊，同埋嗰啲即係部分嘅資產保護啊，都有講到嘅。咁其實同我日常做緊嘅嘢都好相關嘅。咁就我多咗個角度去睇咯，係啊。Good。好啊，咁同埋我又想問下你啦，如果喺呢個課程啊，希望想推薦呢個課程俾我哋嚟緊響下一期報讀嘅課堂嘅朋友仔聽咧，會唔會用一兩句你會可以形容下呢一個課程係適合啲乜嘢嘅朋友去報讀咧？其實呢個課程就好適合啲想提升自己專業性嘅金融從業者嘅，金融嘅從業者嘅，咁或者新入行嘅都啱嘅，我覺得。梗係會推薦啦，因為呢個課程其實都 set 得唔錯嘅，又有 CPD， 係啊，又有嘢學到，係咪先 ？OK， 同埋完咗之後，假如成為咗 CI member 嘅，亦都可以即係我哋 CI 亦都認受喺 CI Award 呢度，咁即刻都可以喺個卡片度啊，或者係個係一啲認受性，咁亦都係 recognize 到。咁所以我都好多謝Picky 喺一啲簡潔嘅一啲方向上俾咗一啲sharing 俾我哋啦。咁就我都希望喺呢一個課程裏邊，可以更加多即係有心想報讀，同埋響對入門啦。咁因為好多人都入行嘅要求嘅就可能會考 IQE 啦。咁呢個係一個考 IQE 就係 for 個 licensing 嘅一個要求啦。咁好多時候考完咗之後入咗行嘅，咁實際上想報讀一啲可以有溫故知新，或者係對個行業無論係一般保險或者係理財策劃 financial planning 嗰度嘅，都想再拿捏多啲基礎嘅。咁我覺得呢個課程亦都係可以幫助到大家更加個 foundation 嗰度再打一個更好嘅基礎，好似之前 Picky 都有 mention 過嘅，就令到佢響嗰個整體工作上
同埋喺對客戶嘅一啲 conversation 裏邊都可以多一個角度去了解多啲客戶嘅需要咯。咁好啊 Kiki 多謝晒你今日嘅寶貴嘅時間先。咁啊，亦都希望我哋喺呢度可以呼籲更多嘅朋友透過 corporate nominations 或者 individually 去報讀呢個課程即係再多一啲了解多我哋嘅課程。咁好啦，唔該晒你先，多謝你今日嘅。唔該晒你 Alpha，拜拜。拜拜 ，thank you 你。Thank you。拜拜。